搅旺呢个市面都系一个应该做嘅事。调翻转头，你一百蚊俾香港啲穷撚老嘢都都要唔理少得滞。你冇翻一千蚊消费券，一千以上你根本就唔会当一件事。一百蚊你已经好似佢哋我哋一千蚊咁开心。落嚟香港玩一日喎、啊，啊啊！不过香港都有啲人零零。零

兩蚊回來兩蚊四元，係咪？自己帶帶咗罐可樂，帶咗樽水凍冰凍咗佢，帶咗啲餅食啊咁樣，係咪？咁啊跟住啲 friend 去遊咗一日啦。咁啊佢去嗰啲地方我都，我攞去去去老友達，都係使十元八塊嘅喎，咪兩元一程啦我、那个。其他唔使噶，有時飲多喝罐可樂咁啦，係十元十零廿蚊啦，可以係一日遊噶啦。

连過夜費都節省，嚇一百蚊雙轉嘅輕鬆嘅跨年夜，咁樣即係又兑換一百蚊相互現金券再使再着數埋佢添，係咪？咁啊，元旦嚟咗三廿幾萬人啦，三廿萬次啦，咁嗱呢啲等做咗報銷，即係琴日早兩日我都講過啦，大約如果係嗰啲唔係個個咁慳家嘅，總之平均啦，大約係使咗千五蚊啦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如果佢唔過夜。

几咁齊頂咁偉大係嘛？幾咁方便係咪？啊！你喺地圖上即係你你睇照片咧，哇！深圳啲樓啊高過香港啊，呢啲有啲巨定嘅建築啊，似乎表現好繁榮啊咁樣。但係呢啲咧，呢啲咁嘅建設咧，佢哋都認嘅建。即係咧嚟到香港咧，香港嘅基建啊，香港所有嘢設計啊，係好過好多嘅。嚇，佢哋嗰啲設計得唔好啊，啊，打大相啊咁樣。

咁好正常啊。不過李家超就唔撚咁嘅，佢唔撚敢得罪中央就話啫，佢連深圳市場佢都唔敢,敢得罪噶、啊、嘛，呢度契弟冇撚用啊，唔維護香港利益，連啲咁嘅小事都做唔到，出下術就得啦，係咪？正如我都講過啦，瑞信出過報告嘛，話香港係要搞呢個出入境税嘅，係咪？呢批人你係望住佢啦，香港啲老嘢。

嚟到香港就係、是、大家諗住點樣零消費啊！香港啲自由民主啊，自由啦民主就冇啦，咁呢啲自由氣氛啊嚇、啊，落到嚟香港有冇順便啊？去到餐廳聽下我啲視頻啦，係咪先？用免費 WiFi 可以唔使係嘛？我啲好嘢唔食，咁大陸都係咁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啲要佢嚟做乜呢？冇啊，唔歡迎佢嚟。不過， 肯嚟使錢都還好啊，係咪先？又唔使錢啦，梗係唔得啦。咁當然,、啊、當然政治上你又冇得話唔中意啲窮人嚟啊，咁樣係咪？咁啊唔單止啲左膠都唔高興啦，係咪？我都唔覺得應該鼓吹歧視窮人嘅，係咪？即係佢唔走落嚟賴屎賴料咧就算啦，斯斯文文教養下、啊、佢對中國都一個貢獻嘅，嚟香港行下哦，原來知道咩叫做先進。

不是,早日讲返去养老嗰啲,蓝絲,我哋都可以唔使当佢系啦,係咪?即係唔通嚟咗去,去咗德国嗰啲德国人,我哋当佢系香港人,咪?嗰啲唔系㗎啦,前香港人咁唔当呢?而家呢,留在香港,吓,没嘅,咁我哋继续,以我为主,係咪?如果以我为主呢,主体,吓,咁呢,我哋就要提出一啲嘢啦,就係呢,第一,吓, 你真係派禮券啊，都算啦、啊。你應該有啲技巧。我畀一百蚊你咧，你消費兩百蚊，我先畀一百蚊。你咁挺嗰挺啊，你去啊幫襯啊百佳惠康啊，派嗰啲嗰啲乜乜嗰啲咁嘅積分嗰啲嗰啲啲唔知乜柒嘅券，你都要買夠一百蚊先畀張券你啦。你唔係話就咁畀一兩嚿水佢，等佢落嚟零消費共遊咁，對我哋有乜益咧？當然啦。 旧年系嘛，復常之初冇得講啦。以後唔好搞呢咁，以後都唔好搞。咁當然相信佢以後都唔搞啦。以後諗下點樣，即係阿玉寬講點樣逼佢哋留喺度過夜，使多啲錢。有啲係畀得起啊，俾得起你就監佢啦。畀唔起嗰啲你監佢都冇用啦，佢都唔嚟啦。佢覺得或者佢真係係都要嚟啊，係嘛？學生小朋友啊，冇啦，就係、是、攞你嗰一百蚊啊，就帶住一兩嚿水嚟，咁都歡迎嘅。 系咪？但我哋尽量搵嗰班有錢嘅，香港係咁噶啦，好實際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不過香港個政府咧就廢啲啦。咁但係冇噶呢啲，而家呢啲資料啊數據咧列曬喺度俾你睇啦，係唔該嘢大陸房價平均消費是，舊琴日睇係一千五啫喎，二千二係咪？過大陸客就五千九九五九九零，即係六千啦。咁咧換言之呢。當

長者唉，我早啊忘記咗呢樣嘢。好、哦、幾衰啊！你話咧，啊，香港啲商家就咁派錢叫人落嚟消費，引佢哋嚟，引佢嚟嚟冇錯嘅，但係你又要釣，俾啲魚嚟釣魚咁先有意思噶嘛？哦、不過唔會噶啦，咁樣嘅報導一報導，人哋窮遊啊咁樣,、啊、樣啊，你仲畀錢佢落嚟窮零消費啊？咁啊～ 唔再搞呢啲嘅戇鳩嘢啦，又系李家超谂出嚟啊，又系陳茂波諗出嚟，幾撚冇腦咧？好，今日講完啦，又長氣咗啦，起碼有嘢講啦，係咪先？拜拜，嘛，個個啊真係，拜拜啦，冇嘛，多謝大家啦，嚇、啊，未結束噶。 Oh, keep showing.